我哋今日開始啦。咁大家好啦，歡迎各位嚟到香港大學。咁呢個係 BBA Accounting Finance 會計及財務，同埋 BBA Accounting Data Analytics 會計數據分析嘅課程。咁我係 Lilian Chan，我係呢兩個課程嘅 Program Director。所以咧今日咧我會講解呢兩個課程係讀啲乜嘢啦。同埋我哋會陣間咧會有一個同學嚟分享下佢喺我哋學校嘅生活嘅。好，咁首先咧，邊個真係好想讀會計啊？邊個其實都係嚟聽下啫，我唔知會計咩。冇人好想讀會計嗬，我明白嘅。咁有冇同學而家讀緊 BASF 嘅會計啊？應該有啲同學啦，嗬。咁會計，你哋覺得會計點樣啊？可以講真話㗎，好悶啦，係咪？你讀緊仲嚟嘅，唔係唔想讀啦咩？係嘛？永遠都只係 balance 啫嘛，debit equals to credit 啦，永遠都 balance 冇條數咧，就世界末日啦。咁所以咧就唔想再讀會計啦。究竟係點解我哋仲會有會計呢個課程咧？喺大學度 AI 都會 AI 都取代會計啦，係嘛？咁到嚟做咩啊？會計冇用啊嘛，咁點解要嚟咧？點解會讀咧？咁咧，我會喺呢半個鐘頭嘅時間咧，解釋俾大家知究竟會計係啲咩。大學嘅會計或者其實真實嘅商業世界入邊咧，所謂會計或者會計師係做啲乜嘢，或者讀啲咩，同埋最緊要係畢業之後做咩？係咪一定要做會計師？係咪一定要入 Big Four 四大？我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其實我哋香港大學嘅會計系同學咧，每年只有30%同學入會計。你話嚇入 Big Four 入四大，你話嚇30%咁，其他點啊？失業？我哋會計及財務 A&F 同學呢幾年過去呢幾年畢業嘅人工係平均33000至35000。咁即係代表乜嘢咧？代表即係其實嗰70%同學唔代表佢哋失業，其實佢哋有更加好嘅職位。我舊年有個同學入咗高盛 front desk， 我可以話俾你知，全香港可能係請5個同學，係來自畢業自全世界各地，可能係Oxford 啊、Cambridge 啊、UPenn、Wharton， 但係我哋有一個 A&F 嘅同學係入咗高盛，佢唔係唯一一個，其實大約每1-2年、每2-3年都有我哋有 A&F 嘅同學咧係入到高盛 front desk 嘅。咁當然 middle office、back office 都有嘅。曾經每一年嘅德銀亦都係另外一間投資銀行啦。佢每一年大約請20個畢業生，亦都係來自世界各地。佢哋有一年咧請咗其中4個係香港大學嘅會計及財務 A&F 同學，而係喺20個入邊咧，4個同學亦係來自同一間學校同一個 program， 係唯一最多嘅。其他嘅同學佢哋係請嚟Oxford 啊、Cambridge 啊、周我頭先講或者美國嘅大學啊，或者甚至香港嘅其他大學啊，香港大學嘅其他課程都有，但係絕對冇我哋咁多。每一年我哋大約有起碼10個同學咧係入匯豐，其實咧匯豐先係我哋最大嘅僱主，唔係。咁當然啦，Big Four 即係四大夾埋係最大，但係單獨一間公司嚟睇咧，其實匯豐先係我哋最大嘅僱主。你話匯豐做咩咧？有做 MT 啦，有做 risk management 啦，財務風險管理啦，亦都有 compliance 啦。如果大家最近可能都知道呢幾年咧 compliance 係好 hit 嘅，全部都係我哋會計嘅同學。咁係咪咁呢？其實呢資訊代表乜嘢咧？即係其實讀咗會計唔一定唔會失業啦，亦都唔一定要做 Big Four，亦都其實係幫到同學咧，好易喺finance，好易喺銀行界度咧揾到工嘅。
好啊，咁其實會計係咩咧？講呢啲嘢，大家瞓着啦。大家最近有冇睇報紙啊？成日都講銀行外壞帳係咪啊？銀行外壞帳，即係話咧啲客銀行最重要嘅生意就係借錢啦，借錢嚟賺利息啦，係咪？咁但係問題係你借咗錢出去咧，啲客唔還錢喎，咁呢啲就叫外壞帳啦。咁大家如果睇報紙話外壞帳會影響盈利，一間銀行盈利，但係點樣計外壞帳咧？係咪要等到個客還到錢嘅時候，呢一筆錢先會叫做外壞帳咧？喺會計角度咧，係絕對唔係咁嘅。咁當然我今日唔會話俾你知點計嘅，因為咧可能要講幾個鐘嘅。咁但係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會計問題，即係話其實如果你做銀行，你唔知外壞帳係點樣入數啦，點對呢個財務報表有啲乜嘢影響嘅話咧，其實咧你冇可能喺銀行嗰度做到高位嘅。但係會計咧就係教你點樣計外壞帳，對財務報表有咩影響。另外就係例如Apple 嗱，Apple 喺 IFC 嗰度有間 Apple Store 啦，係咪？咁佢每個月就俾租啦。IFC 一定係租㗎啦，唔會買嘅，係咪？好啦，假設 Apple 每個月係交100萬租，呢100萬租喺財務報表嗰度咧係點入帳咧？你話哦支出咯，係咪啊？如果你有讀 DSE 嘅圖話，係咪 rent expense 咯，支出直接支出，咁就會減少收入。喺會計嘅上市公司會計準則嗰度咧，唔係咁計。咁當然我今日都唔會講點計，因為咧我係教緊呢樣嘢，要用3個鐘1個星期嘅課堂嚟到話教同學點樣入帳。你話交租啫喎，都要計咁耐？係冇錯，因為大學就係讀上市會計準則。國際我哋咁香港咧就係用國際會計準則啦 ，International Financial Reporting Standard 或者叫 IFRS， 即係香港就係叫香港會計準則啦 ，Hong Kong Reporting Financial Reporting Standard HKFRS。咁我哋就係讀呢其中有幾科咧就係讀呢啲，即係話咧我哋我哋係讀究竟上市公司如何準備財務報表。咁當然啦，你讀準備亦都係讀分析，因為你知道間公司背後嗰條數係點樣入，點樣去賺到盈利，咁你先可以分析到間公司嘛，係咪啊？咁呢個咧就係大學其中一樣會計咧最重要讀嘅嘢啦。好，跟住如果大家即係可能啲父母返工咧，可能HR 成日都叫你哋啊 KPI 有冇聽過啊？KPI Key Performance Indicator， 即係話如何評估一個員工嘅表現，係咪有啲咩準則？邊個 set 㗎 ？HR 咯，係咪啊？但我可以話俾你知，其實最重要應該係邊個 set 呢啲 KPI 咧？其實係會計，識會計嘅人咧先識得 set 一個最準確嘅KPI 去到。如何反映一個員工嘅表現、工作表現，同埋應該點樣去，例如加薪啦、留職啦、升職啦等等。點解啊？假設你開間鋪頭咁你要你啲員工跑數啊，你賣嘢嘅，咁你要員工跑數啦，係咪？好啊，咁你點樣鼓勵啲員工跑數啊？你話哦，佢賣咗幾多貨，例如5% 嘅傭可以收5% 嘅傭。咁但係如果你一間鋪頭入邊咧，如果你請5個員工，每一個人都話總之係跑到幾多數，每個月就有5% 嘅佣金。咁有咩問題出現啊？可能大家爭客咯，係咪啊？因為我自己最多數，我咪攞得最多傭咯。咁我梗係要霸晒我啲客啦。咁其他啲冇所謂啦。咁變咗員工就不和咯。咁好啊，咁你話哦，咁啊，咁不如咧就每間鋪啦，每間鋪跑到幾多數，攞5% 傭就大家分啦。咁有咩問題咧？大家就話啦，可能咧大家都攞5%，即係做咗36唔做36。咁我又攞5%，但我好辛苦去 sell 客喎，好辛苦跑數喎。但我隔離呢個佢都唔做嘢，又係攞5%，咁唔公平喎。
係咪？嗱，呢啲咩問題咧？其實呢啲唔係 HR 問題，呢啲係會計問題，呢個管理會計。管理會計即係如何第一個就係如何釐定薪酬，如何 set 好 KPI。第二就係 budget。OK， 一間公司點樣去 set 一個 budget， 而 set 完一個 budget 之後咧，履行之後再去比較翻個 budget 點樣去改善啊？之後嗰年點樣 set budget 嗱？呢啲全部其實都係管理會計，亦都係我哋大學課程入邊咧將會讀到嘅管理會計。咁當然啦，有稅務啦，係咪？香港我哋因為係香港啊，所以我哋就會讀香港嘅稅法啦。亦都會讀核數啦，auditing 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其實大學嘅會計課程咧係唔係話淨係入數啊 debit credit 啊，就係 bookkeeping。我成日都講咧，唔使 AI 去取代會計嘅某啲工種，因為咧其實有啲工種一早已被取代，就係 bookkeeping 入數。而家 software 咧好平，有啲免費添。如果你買個 software 入嚟咧，你買個 software 啦，幾千蚊，咁你撳下撳下，咁佢幫你入晒數噶啦。咁佢幫你咧就已經可以幫你撳個掣，就有財務報表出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喺上市公司或者一般大公司咧，因為我哋要遵守呢個會計準則，呢個係規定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地方。即係喺好多個範疇入邊咧，如果你唔識會計咧，用個 software 入數啊，去幫你入啫。但係你點計入啊？即係正如我頭先講，你交租交100萬，係咪就咁入100萬支出咧？唔係，喺會計準則入邊。我正如我頭先所講，你用3個鐘頭時間嚟學，係一課入邊有3個鐘頭時間嚟學，咁絕對唔係一個 software 可以幫到你嘅。個 software 幫你撳入去嗰條數度，但係背後點樣計嗰條數咧？要入啲咩戶口咧？入啲咩 account 咧？唔係個 software 可以幫到你。所以咧，其實喺大學入邊咧嘅會計咧係唔會俾佢AI 取代。AI 可以幫，但係咧係未做到可以完全取代到會計師呢個功能嘅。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咧，大家諗起啊，我兩個小朋友喺度啊，幫佢啊，佢哋唔咁咧，佢哋咧唔識計除數，長嗰啲除數，即係幾個位除幾個位嗰啲唔識。但係咧，我大仔讀緊微積分喎，呀，點解個冇所謂啊？除數攞計數機啫嘛，係咪啊？攞個計數機啫嘛，唔識咪唔識咯。咁點解而家學校課程仲不停咁叫你做幾廿條除數嘅日日？其實你攞個計數機咁一秒啫嘛，係嘛？咁點解冇人話數學會被取代嘅？從來冇人話數學會被 AI 取代嘅喎，係嘛？咁但係其實唔使 AI 計數機都取代咗。某啲啊，就因為其實好 basic 嗰啲加減乘除其實已經有計數機啊嘛，係嘛？咁但係其實數學有好多層面係未俾 AI 取代，即係等於其實會計都係一樣。我頭先講入數唔使 AI 都可以被取代，因為有 software。但係問題係點樣去分析啦？點樣去理解啦？點樣去計遵守嗰個會計準則？而之後背後嗰盤數係點做咧？其實係 AI 絕對取代唔到。亦都我頭先講管理會計啦，你要用數字，你要用會計嘅數字資訊嚟到話俾你知，究竟如何做一個準確嘅decision。即係例如你竟然要開多一間鋪咧，咁你開多間鋪，你會賺幾多錢咧？例如你請多個人，你要用幾多支出咧？咁你可以額外有幾多收入咧？咁呢啲全部其實都係管理會計嘅問題，亦都係我哋大學咧將會讀到嘅將會讀到嘅課程係啦。咁當然我哋都會
教 debit credit 嘅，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工具，即係等於咧你即係等於咧微積分咁，你點都要加減乘除下嘅。咁呢個係一個工具嚟嘅，唔代表其實微積分等於加減乘除。咁會計就係其實當然debit and credit 都係一個工具，喺會計上面一個工具，但唔等於會計其實淨係 debit credit。呢個可能好多人咧都唔好理解，但係其實真正會計咧絕對唔係淨係 debit credit。我哋 debit credit 係一個工具 ，OK 嚟到幫我哋入數而去generate 一個財務報表嘅 ，OK。咁咧嗱，我哋香港大學咧會計咧其實有兩個課程啦。頭先我講 accounting finance and 同埋呢個 accounting data analytics 嘅會計數據分析嘅。咁但係 under JUPAS 咧係一個 JUPAS code。咁同學咧係入到嚟先揀。即係你填 JUPAS code 而家填嘅時候咧，唔使揀住，入到嚟嘅時候咧先揀嘅。咁我哋亦都俾同學咧喺4年之內，即係萬一真係想轉另外一個會計課程咧，係可以轉，係冇 condition 嘅，無條件俾你轉一次嘅。咁嘅我一陣咧會介紹下我哋嘅課程啦。咁大家都知我哋香港大學歷史最悠久啦，所以我哋亦都有最多嘅畢業生，亦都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支援嘅。咁可能你哋咧其實聽咗其他嘅課程介紹嘅時候咧，都應該聽好多。其實大同小異啦，即係例如就業支援啊、交換計劃啊等等等等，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會集中喺度講我哋兩個會計課程讀啲乜嘢，同埋咧有啲乜嘢分別。嗱大家都知啦，240個學大家要讀240個學分啦嚇。咁accounting finance 咧就要讀108個會計嘅 credits 咧喎。可能咧你去完其他課程會發現咧會計讀咁多嘅咁咧，其實因為我哋係有幾個會計師嘅公會認證認可嘅課程，一陣我都會講嘅。咁咧，所以佢哋係有規定，其實要讀啲咩課。我亦都可以好坦白講啊，好坦白講其實香港嘅即係啲嘅大學，香港嘅大學嘅會計課程入邊咧，其實係大同小異。點解咧？就係因為香港會計師公會有規定，究竟呢啲即係我哋大學嘅會計課程要讀啲乜嘢課。咁所以that's why 我哋要點解要讀108個 credits 啊。咁咧嗱 A and F 我哋課程 A and F accounting and finance 會計及財務。咁所以咧一定要讀財務，財務係副修，一定冇得揀。Minor in finance， 因為曾經有同學問入咗嚟之後問我可唔可以 drop 啊？咁唔得啊！我哋課程叫會計及財務嘛，所以一定要讀6科財務嘅科。OK， 跟住就有42個free electives 啦。其實讀乜嘢都得，咁可以讀咩啊？即係其實真係讀乜嘢都得，你中意啦咁。可以讀嗱，有啲同學咧就會讀多個 minor， 讀多個輔修，可以係 business， 可以唔係 business。有啲同學可能讀外語啊、外文，例如日文啊、法文啊、德文啊、韓文啊，我哋有意大利文、西加班牙文啊，仲有希臘文啊、阿拉伯文啊，總之你諗到嘅，其實我哋香港大學都有嘅，咁同學可以讀啦。我哋亦都俾同學咧有另外有一個選擇，就 double major 雙主修，雙主修會計及財務。咁只要讀多7科係啦，其實讀多7科咧就可以雙主修會計及財務。咁呢個就係我哋 accounting finance 嘅課程。咁ADA 啦 accounting data analytics 嘅課程咧就係要讀156個 credit。就話嚇156個 credit 點解咁多？因為呢個冇主修副修，呢個成個主修叫做會計數據分析。咁其實入邊咧都係讀即係 professional core in accounting， 再加6科嘅數據分析。一陣我會 show 俾你睇咧。咁其實數據分析入邊係讀啲乜嘢嘅？咁跟住係啦，就剩翻30個學分係 free electives。咁兩個 program 咧，頭先我所講咧就係香港會計師公會啦，HACCP 啦 ，ACCA 就係英國特許會計師公會，跟住 CPA Australia 就澳洲會計師公會啦，同埋 CIMA、CGMA 就係管理會計學會認可嘅課程。即係話咧，同學喺呢兩個會計課程畢業之後，
就考最少嘅 paper 攞到最多嘅豁免，最多 exemption。即係例如 HKCPA 就直接考 QP 嘅啦，4+1已經係最少嘅全香港。咁跟住 ACCA 就係讀最後4份 paper 咁樣嘅，係啦。咁咧我哋係全香港唯一一間大學會計課程係 ACCA 俾我哋同學未畢業之前就已經可以開始考啦，所以咧係可以喺 Year 3開始就可以考 ACCA paper。而我哋有同學咧，因為一早已經計劃好嘅話咧，未畢業已經考晒所有 paper 啦，4科啫嘛，係咪啊？咁對我哋同學嚟講，其實咧相對好容易。可能大家話會計師牌好難考啊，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好似 HICPA 咁啦，我哋同學咧每一次考試喺每一份 paper， 我講4+1咧，幾乎平均嘅合格率咧係全香港數一數二，一定係第一2名。而且我哋嘅合格率咧一定係遠高於香港嘅平均，有啲科咧甚至係20-30%添，平均合格率。OK， 所以對我哋同學嚟講，其實考牌咧唔係好難，因為其實我哋嘅課程咧已經係幫咗佢哋好多喺考牌度。OK， 咁所以咧有啲同學即係未畢業就已經考晒四科 ACCA 啦。咁畢咗業之後咧，只要做3年嘢，咁就可以正式攞 ACCA 牌。咁我哋亦HICPA 咧都係可以未畢業考嘅，咁但係咧就一定要喺 Year 4先可以開始考。咁一般同學咧1年半就考完啦。咁即係如果你 Year 4開始考咧，其實出嚟做嘢半年咧，可能都考晒。跟住又係做3年嘢，咁就可以攞牌啦。我哋都係全香港咧唯一3間學校咧係CGMA 即係管理會計學會認俾我同學咧去參加嗰個 A-Star Program。A-Star Program 咧就係有啲要上堂啦，去 workshop。咁但係完成晒所有之後咧，只要考最後一份 paper， 咁咧就已經可以成為 CIMA 或者 CGMA 啦。CGMA 同 CIMA 係同一樣嘢嚟嘅。OK。咁好啦，會計我知大家可能都去唔同院校度聽啊，會計係啊，咁有啲叫專業會計啦，有啲就會計啦。咁其實有咩分別咧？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 ，accounting finance 一定要副修財務啦。而我哋有一個咧比較新嘅program 咧，就叫 ADA（Accounting Data Analytics）。呢個咧喺全香港，甚至其實全亞洲，甚至全世界第一個大學學位課程係將數據分析同會計結合起嚟嘅。點解咧？就因為我見到將來其實可能我知大家同學咧最重要，或者父母咧其實就喺度諗啦。最緊要我個仔或者我個女咧夠分入個 program， 我就入個 program， 係咪啊？父母都係咁諗啊，嗬。但係咧，大家有冇諗過？其實而你哋而家咧係18歲喎，你喺職場可能係30年，甚至30幾年㗎，係咪啊？你22歲大學畢業，60歲退休，職場38年，有冇諗過10年之後呢個世界會變成點啊？哦，有冇諗過20年之後呢個世界變成點啊？即係我讀大學嗰時冇一樣嘢叫 PowerPoint 啊嘛，我哋都係寫黑板啫嘛，係咪啊？而家已經有 PowerPoint 啊，冇人會 print notes 出嚟㗎，即係我仲 print 緊我啲 notes 出嚟上堂，但係同學冇人會 print notes 出嚟㗎嘛，係嘛？咁大家真係有冇諗過，其實10年之後呢個世界需要啲咩，或者會變成點咧？20年之後會變成點？咁大家都知 AI 啦，係咪啊？數據分析 AI 呢啲咧，就係其實根本就係將來呢個世界會發展嘅方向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推出會計及數據分析。咁正如我所講啦，其實會應該講讀會兩個會計課程咧都係讀會計科都係一樣嘅。呢啲全部都係咧兩個會計學都要讀嘅。其實咧你去其他院校咧，任何一會計課程都係讀呢啲科嘅啫，名可能有少少唔同，但係其實都係嗰啲。點解咧？就係我頭先講，香港會計師公會有規定，我哋一定要同學一定要讀呢啲先可以攞到豁免嘅。OK，
咁其實嗱，我頭先所講啦，財務報表啦，係咪啊？咁 financial accounting 就係學上市公司嘅財務會計準則啦。Advanced financial accounting 都係啦。Management control management accounting 就係管理會計，係啦，即係頭先講如何用如何用會計嘅資料咧嚟到做決策嘅。咁跟住有 auditing 啦，核數啦 ，Hong Kong taxation 就係香港嘅稅務啦。稅務法則啦，跟住兩個嘅法律嚇 business law 同埋 company law 嘅商業法同埋公司法嘅，咁亦都有其他唔同嘅 business 嘅科目嘅。咁其實有咩分別咧？我頭先所講 A 人咧就一定要讀 minor in accounting 嘅，咁minor in finance，sorry，minor in finance 啦。咁但係咁我都話啦，即係 AI 啊，數據分析咧，其實就係將來嘅啦，將來嘅世界嘅。咁所以咧呢一科冇數據分析，咁但係我哋咧都會有一科係等同學學下乜嘢叫數據分析。咁當然啦，會計及數據分析 ADA 呢一個課程咧，就係讀數據分析啦。咁所以讀咩咧？一定要學電腦編程啦、Python 啦或者 R 啦，跟住咧要學點樣去名稱個 database system 啦，OK，big data 啦，business analytics 即係商業數據分析啊等等。咁亦都同學咧係可以選嘅，我哋將會加一啲 AI 嘅元素咧喺呢啲科目入邊嘅。OK，咁所以咧就唔係淨係數據分析，其實咧個大方向咧會偏向去 AI 嗰方面嘅，即係AI 嗰方面。OK，好啦，咁因為時間冇多，我只不過略略講下咧。咁其實即係除咗讀書，咁我哋香港大學咧啲堂好活躍嘅，咁好多嘢玩，好多嘢好多嘢做啦嚇。咁我哋其中咧就係會計，因為好多唔同嘅case competition，好多唔同嘅比賽。咁當然我哋同學咧幾乎年年都有獎嘅，只不過1、2、3同埋甚至係例如全國冠軍。我哋啱啱攞咗一個 Deloitte Tax 其中一個4大德勤嘅財務嘅比賽咧，香港站贏咗，跟住就去就全國比賽，咁我哋係攞咗冠軍嘅。咁跟住我哋交流啦，咁一般會計同學咧，一般有一半同學仔會去交流嘅，話一半要，因為另外一半通常唔會去交流。咁所以其實基本上你想去exchange 去交流咧，都有機會，即係都有好多機會嘅。咁我哋亦都有一個4大嘅 mentorship program 啦，德勤嘅就係嗰個 mentorship program 咧，其實我哋係 for year 1 and year 2同學嘅 mainly。咁就係咧報咗呢個同學呢個之後咧，咁就會德勤咧，即係其中嘅4大會計師事務所，佢哋會有合夥人啦，有經理啦 senior manager 咧，咁就做啲 mentor，咁就帶住啲同學，大約話俾佢哋知呢個即係會計界係點樣㗎，或者喺商業上面係點樣㗎。咁當然同學會去佢哋 office 睇下啦。咁定期有啲聚會同有啲唔同活動嘅。咁亦都有實習啦。我哋同 KPMG 同 PwC 即係另外嗰2間4大會計師事務所咧，亦都有合作咧，係做一個 co-op program，即係實習有學分嘅實習。OK， 有學分嘅實習。咁另外2間當然同學都可以去實習嘅，只不過冇學分啫。OK。咁呢個咧就係有學分，有學分嘅意思咧，即係話都可以好似即係頭先所講有啲 free electives 咧，咁就可以喺嗰度計。咁變咗同學咧，可能未必需要喺其他學期度讀多好多科啊，要追翻啊，要趕住畢業等等嘅。咁我哋有其他唔同嘅好多唔同活動。咁我正如頭先所講啦嚇，工作唔一定係做 Big 4。咁即係例如sorry，但係都唔同機會啦。咁就算去 consulting 啦，或者去投行啦、匯豐啊、City 啊，總之你任何講得出嘅一間銀行，不論係 commercial bank 或者投資銀行咧，我哋嘅同學都可以揾到工。其實即係絕對係冇問題，因為點解咧？就係每一間公司，不論係銀行業又好，乜嘢，總之商業上面，你唔識會計咧，係冇可能做到高位嘅。係絕對冇可能做到高位嘅，所以點解會計其實係咁重要
好約略講下收生。我哋 BBA and F 咧，BBADA 係同 BBA 啦，E and F 同埋 Econ 咧係 share 同嗰個 quota，咁咧就係226個嘅。咁每一年咧，我哋咧 JUPAS non-JUPAS local non-local 夾埋咧，大約係收150個學生，150個學生係 BBA and F 同 ADA 夾埋嘅。OK， 咁頭先我所講啦，JUPAS 嗰係同一個，咁但係咧就入到嚟先揀，冇 quota。冇條件任你揀 ，OK？Between BBA and F 同 BBA ADA，OK？咁我哋 minimum requirement JUPAS 咧就係英文4、中文3、數學3，同埋兩科選修科3分，最少，OK？我計 best 5，但係 best 5入邊一定計英文同數學。咁大家都知啦，英文同數學有加成1.5，同埋咧你知香港大學就每多一粒星咧就更加高分嘅。咁所以如果你咧有升喺數學同英文咧，咁當然好着數啦，非常之着數。咁我哋舊年咧 median 係35，係啦，我哋舊年 median 係35，加成之後 ，OK，lower quarter 咧就係34分。好啦，咁我哋有 interview，但係我哋只會請拜 Band A 嘅同學 interview 咧大約係6月左右，我哋會用 email 嚟通知同學 interview 嘅，係啦，咁就係group interview 嘅啫。OK，咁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我學生 Year 3嘅 Kelvin 咧嚟到同我哋做 sharing 嘅，講下咧佢喺我哋呢度嘅生活如何。好咁啊，多謝 Professor Chan 啦。咁我叫 Kelvin，同大家做個自我介紹先。咁我叫 Kelvin 啦。咁我而家係A&F Year 3嘅。咁我就 QC 畢業嘅。有冇師弟喺度？有嘅話舉手。冇。OK，fine。咁我係2023 DSE 啦。咁我當時係 JUPAS 入嚟嘅。咁我當時 elective 咧可以見到啦 ，Econ、Chem、ICT、Music 冇讀 BFS 嘅。咁所以如果你有個問題就係冇讀 BFS 可唔可以照樣讀 A&F？我答案就係 yes。咁因為我冇讀 BFS，我入嚟都 handle 到，係啦。咁就下 part 講下當時生活歷程啦，點解揀 HKU Business School 啦？咁首先最 appealing 梗係個 ranking 啦，咁因為 second in QS Asia University Rankings，跟住 fourth the most international universities。咁呢個 ranking 真係好吸引嘅，咁所以當時呢個係第一個因素啦。咁第二個因素咧就係 enrichment opportunities。咁其實呢度有個就係我哋有個自己嘅 career portal for HKU Business School students。咁其實呢個我陣間會 elaborate 更加多。簡單嚟講就係我哋會有一個自己嘅 job board。咁上面咧係會有啲 jobs 咧係淨係 for HKU Business School students 嘅啫。亦即係話你喺外邊係 apply 唔到，但係你喺我哋 career portal 度咧就 apply 到啦。咁所以其實會多咗機會嘅。咁同時我哋有好多 exchange 嘅 opportunities 啱啱都講咗啦。咁其實我下年咧都會去荷蘭 exchange 嘅。咁我哋 mentorship program 啱啱都講咗啦。咁跟住咧就係一個 flexibility of studies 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啦，雖然我係想讀 accounting finance 嘅，咁但係我都係想讀埋其他有趣啲嘅 course。我唔係淨係想讀 business courses 嘅。咁所以我見 HKU 咧係可以有好大嘅 flexibility 去揀科啦。咁所以我就揀 HKU 啦。我入到嚟之後咧，啱啱講過啦，好多 language course 你可以讀嘅。咁我讀咗咩咧？我讀咗泰文。係啦，咁啊好得意嘅，咁啊真係好得意。我之後去泰國旅行咧，我講幾句泰文咧，真係溝通到嘅，咁啊幾好啦。咁所以咧，我都讀咗其他 courses 係可能 from social science faculty 或者 art faculty 我都有讀嘅，咁係幾有趣嘅。我覺得可以 explore 多啲咯。咁至於點解揀 accounting finance 咧？咁其實本身我呢個人咧，我比較 career oriented 嘅。咁所以我當時咧，我揀嘅時候咧，我真係去揀一啲我覺得揾到錢嘅科目啦。咁 accounting 咧，啱啱講咗啦，有好多 exam 嘅exemption 啦。我哋 HKCPA、CPA Australia 或者 ACCA 其實我哋都好容易可以考到個牌落嚟啦。咁同時咧，其實我哋 accounting finance 嘅我哋嗰個 curriculum 啦，即係我哋會學嘅嗰啲嘢咧，其實係 highly equivalent to CFA institution 嗰啲考試嘅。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 practical 嗰啲 finance 嘅 skills 啦。咁我哋可以 acquire 到嘅。咁呢咁樣嘅 combination 咧，其實就會 brings 一個好好嘅 career flexibility 啦。咁除咗啱啱所講嘅 Big Four 之外咧，我哋都可以做 consulting 啦，或者我哋可以做retail industry，可能 conglomerates like Swire 啊、P&G 啊、LVMH 啊嗰啲。咁當然我哋都可以做 investment banking 啊、asset management、venture capital、private equities，up to you。其實好多唔同嘅 flexibility 俾到我哋嘅，係啦。好啦，咁講下 my life at HKU，其實真係好 fruitful 嘅，我會話其實OK，year one 啦，我做啲咩咧？咁當時 ECA 啦，Ocam 一定要玩嘅。咁其實
我係除咗參加者之外，我都做咗教授嘅。咁我 Year 2嗰陣時教咗一屆 Ocam 啦，Year 1就 join Ocam 啦。咁住 High Table Dinner，我覺得都係一個一定要 experience 嘅event 嚟嘅。咁其實應該係得 HKU 係有咁 traditional 嘅活動啦。咁其實我哋就會去陸佑堂嗰度做一個 High Table Dinner。咁所有人都會着晒 green gown。咁唔知你哋去咗陸佑堂未？咁嗰度好幾 grand 嘅。咁其實大家一齊喺嗰度有 High Table Dinner 嘅呢個 moment 咧，其實你會 feel 到proud to be an HKUer 係啦。咁所以強烈建議大家去 experience 啦。好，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其他 leadership activities 我做咗嘅。咁就當時咧我 Year 1嗰陣時咧我就上咗莊啦。咁我就做咗 HKU Business Association 嘅 chair 係啦。咁即係主席啦。咁其實我覺得 bring 到好多機會俾我。首先其實我呢個人咧我好中意做 public speaking 嘅。咁但係咧我中學嗰陣時咧就冇呢個機會啦。咁好開心，我之後做咗 chair 之後咧上咗莊啦，跟住我就有好多機會去做 public speaking。呢啲就係當時 public speaking 嗰啲相啦。咁同時咧，我哋當時咧係有16個人嘅，我哋 total 嗰個學會入邊。咁其實真係提升到好多 leading skills 嘅。咁當時我哋都係 serve 2000個 BBA 嘅學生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society，學到好多嘢。同埋其實當時我嘅嗰啲莊友，即係我當時嗰啲 team members 啦，好多到而家都係我 best friend 嚟嘅。跟住除咗嗰啲之外，我都有參加其他學會嘅活動啦。咁其實 HKU 真係好多唔同學會，咁我呢啲都係我比較感興趣，當時有參加嘅。例如話我有玩下 golf 啦，咁係 HKU Golf Club 啦，咁亦都有做下啲 voluntary teaching 咁。當時去咗內地啦，咁亦都有 HKU Music Club，當時有去聽一啲 concerts 啊，當時有請 celebrity， 請陳雷啊嗰啲。咁我亦都有喺 HKU campus 嗰度去做 busking 嘅，當時都係 music club 俾嘅機會，係啦，咁非常之 fruitful 啦。咁跟住咧就係講下我做呢個 business school student representative 啦。其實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我哋學生咧係有一個機會咧，係去作為學生代表去推廣 HKU 啦。咁喺我哋 UG admission 上面去 provide 啲 support 嘅。咁當時咧我都係有機會咧去做咗一個 student model 啦。咁呢啲係當時影嘅一啲相。咁另外我都有做 Jupiter Student Consultant 啦，亦都係點解我金毛村喺度，咁其實都係嚟解答大家疑問嘅。咁因為始終我自己都係 Jupiter 入嚟㗎啦，係啦。咁呢啲咧就大概係我嘅 life at HKU。咁最後講一講 career development 啦。咁啱啱講咗啦，我係一個比較 career oriented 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 Year 1 2024年翻過嘅 internship 啦。我一共翻咗3份 internship。我會形容我嘅 Year 1其實有一次係真係我 explore 緊，我真係想向邊一個方向去行。因為其實 finance 真係太多唔同嘅fields，即係你唔會一入嚟你就知道自己想做邊一方面嘅嘢。咁所以咧，我就3份 internship 啦。第一份咧就最左邊嗰個 logo 就 Shine Wing，就係一個local 嘅 accounting firm。咁啊試咗一試做 audit 啦。咁跟住咧我就去咗 SFC，which is 一個嘅 local regulator。其實有道 econ 就會知係 similarly to HKMA 嘅。咁當時就喺嗰度做一個 winter internship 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最右邊嗰度 HSBC 啦。咁其實咧我當時咧係 make 咗個 decision，就係我 take 咗一個 gap 嘅 semester，亦即係我離開 HKU 一個學期去翻咗一份 internship。咁其實係因為我當時係好想 experience 下 working in a bank 或者 in a financial institution 其實係點樣樣嘅。咁所以當時我就揀咗一個咁樣嘅做一個咁樣嘅 decision 啦，就去咗翻 intern instead of keep on studying。咁係 which is 我覺得好 worthy 嘅，因為其實我真係翻完嗰半年之後咧，就發現自己咧個 passion 真係想做翻可能 financial institution 多啲嘅，係啦。咁我就自己會想做可能 private banking 嗰啲相關嗰啲多啲。我當時係唔係喺 HSBC 做 private banking 嘅？我當時係可能 sit in 一個 back office 嚟嘅，做 compliance 相關嘅。咁但係咧，我就有一個機會喺 HSBC 做 networking。咁我識咗好多唔同 HSBC 嘅 bankers。咁啊了解咗 bank 到底點樣運作啦，唔同嘅 business line 又係做啲乜嘢。咁最後就會發現自己 passion 可能會係喺 private banking 啊或者 SM management 相關嘅嗰啲嘢啦。咁去到我嘅 year 2咧，我就繼續 develop 我呢一方面嘅嘢啦。咁我就真係靠住我 year 1 experience 就揾到 year 2好多唔同 internship。咁首先咧，我就做咗中信證券嘅一個 summer internship 啦。咁當時做wealth management 嘅咁就好分嘅。咁我當時真係我係喺北京翻 internship 嘅呢一份 intern。咁我去咗2個月啦，去咗北京嗰度翻啦。咁跟住亦都係最 previous 嘅呢份咧，就係最右邊嗰個，就係一間新加坡嘅 family office 嘅。咁我就而家係一個 part-time internship 啦。咁我就喺嗰度做 investment 相關嘅 intern 嘅。咁其實我會想 elaborate 多啲，就係呢一份工咧，其實真係靠我啱啱所講嘅 HKU 嘅 business school career portal 咧揾到呢一份工嘅。因為其實咧呢間公司咧
佢真係咧佢個 job application 咧淨係 po 咗喺 HKU 嘅啫。係啦，即係你喺第二度咧揾唔到呢一個公司佢嘅有 apply 呢個機會嘅。咁我當時就係喺 HKU 嘅 career portal 度報咗呢份工啦。咁最後咧係攞到 offer 嘅。咁佢真係淨係收 HKU 學生嘅啫。係啦，咁係啦，咁大概就係咁啦。咁我覺得咧就係 HKU 真係 provide 到一個平台，一 career development 真係好好啦。咁同時其實喺 career 上面好 support 啲學生。即係我當時要話要 gap sam，其實好快已經程序已經搞掂。佢真係俾我去 gap sam。同埋 career portal 啦，好有用，揾到而家嗰份工。咁所以其實同埋加上其實我真係覺得 academic 上面都真係唔係特別 stress 嘅啫。我 year one year two 都讀書上面冇乜壓力，咁所以我可以盡情去玩，加埋去 develop 個 career 係啦。咁大概我 sharing 就呢度，咁希望以後都有機會喺 HKU 見到大家。Thank you, Kevin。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真係讀會計咧，就唔係淨係做會計師係嘛？因為好似呢個同學咁啦，咁佢可以做證監會啦，做匯豐啦，做中信啦，其實真係好多唔同嘅方向都可以好容易都可以揾到工嘅。咁係啦，咁今日咧就係。我哋講完介紹完啦，咁但係有咩問題咧？大家可以問嘅，可以留低喺度問啊，或者可以出嚟問嘅，係多謝各位。